大家好，今集要講嘅粵語本字係話人用腳用力向下踏嘅踏字。踏係向下踏，字義即係同踏，因為踏都可以用力嘅，而踏係入聲韻，踏係陽聲韻，所以踏同踏咧係一組陽入對轉嘅同義字。因為據孔廣深講，上古無入聲，既然冇入聲，入聲嘅踏嘅古音就係讀踏，會唔會就係踏嘅本字呢？我咁諗係因為同係用踏做聲符嘅呢個踏字，佢同樣有個對轉嘅陽聲韻，就係讀踏嘅。呢個踏字唔單止同踏字係同聲符，佢個字義都係同粵語講用力向下踏嘅。說文話中原有島，係為咗令啲要中嘅嘢更細碎，咁當然就要用力向下倒啦。呢個踏字同石係話用石頭做工具，用力向下揼，而從竹嘅自然係用腳用力向下揼啦，所以從石嘅呢個揼同從竹嘅呢個踏係同源字，所以踏都應該有個讀揼嘅古音嘅。不過一查先知道，原來今日嘅踏字咧就唔係好古嘅字啫，佢嘅本形係而家讀塔嘅呢個古字。塔而家讀塔咧，係因為近代詞糟蹋傳入廣東，嗰時北語已經冇咗入聲，粵語隨意仿北音讀成塔嘅啫。而家有啲學者根據個字嘅聲符，要佢改讀成用 P 收音嘅塔，係錯嘅。佢傳嚟嗰時，廣大百姓讀乜就係乜，唔應該以你哋學者識字、識得揾書嘅讀音，就強加俾普羅大眾粵語嘅使用者。前幾集我都講過，粵語嘅入聲韻尾咧就唔係鐵板一塊嘅，大部分粵語使用者咧係知音唔知字，唔鬼知個字係用咩聲符寫嘅，所以同一個聲符咧，好似邋遢啊、塔沙啊、塔地涼啊嘅字咧，都讀塔唔讀塔嘅。呢啲已經喺粵語存在嘅口口相傳嘅讀音咧，根本就唔使整音嘅。講翻呢個塔字，佢嘅常音自然係讀塔，不過除咗糟蹋呢個詞讀塔之外咧，其他嘅詞形咧就唔同講法啦。佢因為係而家讀踏嘅呢個本字，佢固然有讀踏嘅呢個音啦。不過之前都證明過，從竹嘅踏同從石嘅踏就係同源詞。從石嘅踏可以讀踏，上古又冇入聲，咁作為踏本字呢個塔字咧，佢嘅古音就更加應該讀踏啦。咁為咗有別於讀塔嘅常音，佢嘅古本音我哋就寫成咁。反而讀踏嘅呢個音咧，因為而家通行嘅字形咧已經寫呢個踏，所以塔嘅踏音我就唔收啦。不過又聽到有人話從石嘅踏字有韻書正音，證明佢讀踏，而塔字咧就單靠推音，話佢讀踏咧就唔可信喎。咁對一啲冇咗韻書就唔識揾本字嘅人嚟講咧，係需要多啲證據嘅。咁不妨再做多一步以義正音啦。塔雖然係踏嘅本字，但自從踏出現之後咧，兩個字都係並行於世嘅，而且喺用法上咧漸漸就分開咗。尤其係粵語，踏用喺一般嘅踩踏，好似講踏腳啊、踏板啊咁就係啦。而踏咧就係蓄意用力嘅踏。呢個例就見到踏地為節，係用腳踏地，踏出個有聲嘅節奏，細力啲都唔會有聲嘅。睇多個用力下踏叫做踏嘅例啊。呢個例有人誤會踏係踢，其實係用力踩踏，係踏死人咁解嘅。知道塔即係粵語嘅踏咧，咁古時有一種叫做踏谷嘅遊戲，佢嘅玩法就可以有新解啦。舊時以為踏係踢，其實可以踢嘅球咧叫做蹴谷，而蹴谷最初叫做踏谷，最初係用腳搶奪地上嘅皮球嘅軍事訓練嚟嘅。為咗提振軍隊嘅能力咧，軍事訓練咧就係訓練士兵用身位啊、馬步啊控制用嚟搶奪嘅皮球，搶到又唔俾對方搶翻。咁雙方或者幾方面嘅腳咧就喺地上面揼嚟揼去嘅，所以個訓練就叫做踏谷。後嚟先至發展成用腳踢嘅遊戲啫。好啦，到呢度大家都睇到塔嘅字義咧係完全同粵語嘅踏嘅，加上佢有陽入對轉嘅古音，佢就係粵語嘅踏嘅本字，都應該冇爭議啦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，覺得有用嘅請按讚、訂閱同廣傳，拜拜。